歡迎大家翻嚟 Take 個 Five 啊，又係我李強同埋阿 Boo。Hello，今日呢，我哋呢一集有啲特別嘅，雖然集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多集啫，所以集理論上都特別嘅。但係今集再特別少少嘅，因為呢，今集呢個係非我哋族類喎，阿 Boo。喂，你唔好笑住啦，唔好穿你個非我族類，係啦外人，我哋異族呢啲外人異端，今日我哋邀請咗佢上嚟。我哋今日請到個異端，嗱，我哋係咩香港演藝學院出身噶嘛？呢我哋咩亞洲第一、全球第10嘅尖端嘅表演藝術學校嚟嘅。係啊，呢個行業咧成日有啲唔知邊度冒出嚟嘅啊魚毛蝦仔，一啲唔係正統訓練嘅人，其中一個作為非 APA 嘅演員嘅朋友上嚟同我哋講下佢嘅佢一路係點樣行，點樣既然都冇讀 APA，做乜都會行上呢條不歸路啊？究竟佢一直以嚟係點樣去學習入行，同埋持續去工作做演出嘅呢？咁我哋有請我哋嘅嘉賓家庭。Hello，我係異端人啊！係啊，你介紹下自己先啦，你俾啲觀眾輕輕認識下你啊。好，我係林家庭，咁我係一個演員啦。咁我就真係唔係 APA 出嚟嘅演員嚟嘅，咁我就係喺香港浸會大學讀傳理學院嘅 major 電影嘅人嚟㗎啦。係啊。咁我就喺19年大學畢業嘅時候就真係成為一個演員啦，覺得我一定要做戲啦咁樣。咁喺嗰陣時就好彩啦。咁我就因為之前已經上咗一啲 course 嘅緣故呢，咁我一畢業呢，其實就有嘢做啦。咁所以嗰個延續呢係好順利地開展咗，我就要去做戲呢件事嘅。因為我一畢業就好似做Sammy 演唱會，跟住再做一啲。有做工作室嘅嘢，即係總之有做戲劇啦。咁所以其實係頭嗰半年咧都唔使憂我要做啲乜嘢，咁所以就超級順利地入咗行。跟住半年之後我就開始賴嘢啦，就開始工作就唔係咁順暢啊，就唔係。慢慢嚟，你嘅顛簸之旅慢慢。但係先講你入浸大讀電影，我諗讀得電影嘅，即係都你本身 JUPAS 揀 major 嘅時候已經係揀。你係行夢想 type 嘅人嚟噶咯？唔係㗎，如果我行夢想 type，我揀咗 APA 啦。所以電影對浸大嘅電影 major 嗰陣時對你嚟講係一個妥協咗嘅選擇嚟嘅。係啊，因為點解？因為我有問過我媽咪嘅，佢就覺得哇你做戲唔好啦咁樣，跟住我就話哦咁好啦，咁我橫掂我夠分入喎，夠分入傳理學院，咁我就話咁我揀一樣最近舞台劇嘅嘢嚟讀啦，咁嗰時就揀咗電影。哦，咁所以你對舞台劇本身嘅興趣係再早過大學已經有興趣噶啦。係啊，我小學嘅時候，小5、6嘅時候 join 咗一個舞台劇，咁嗰時做主角嘅，仲攞咗獎添，咁所以就係由嗰陣時開始我有興趣啦。咁中學都有 keep 住接觸舞台劇，有玩 drama club 咁樣。去到大學都係，咁直至係咁大學期間就會徘徊，究竟要唔要做真係演員做職業咁樣咯。點解中意做戲嘅？咁嗰陣時，由細個開始。細個嘅時候，我估係因為嗰個獎令到我個人囂啊，覺得哇做戲就係我叻嘅嘢。同埋咧嗰陣時做戲咧，啲人嘅掌聲咧令我覺得哇，我係好似係屬於個舞台㗎，或者我覺得好開心啊！企喺個台上面，即係得到人哋嘅掌聲同埋人哋嘅注意，係我細個做戲嘅做演員嘅最中意嘅嘢咯。但係我覺得慢慢越大就發現唔係咯。去到你讀咗入浸大嘅時候，你都繼續有玩劇社係咪？你啱啱話？係啊。咁呢個對比你啱啱話為咗掌聲而即係可能一開始係個虛榮感或者個表演欲啦。咁呢一樣嘢有延續到去你大學階段。咁但係同時間咧，你又有學習緊拍電影嘅經驗。拍電影呢個都係常有個問題嘅，拍電影同埋
同埋做戲、做劇場、做舞台嘅都係做戲啫，分別其實應該唔係好大啫，係嘛？我覺得個分別好大啊，因為係真係接觸製作電影嘅時候，先會發現原來佢會拆得好細啊啲嘢，即係可能會將成個劇情片嘅嘢，佢會拆到佢因為場景嘅問題啦，或者地方拍攝場地嘅問題啦，佢會將啲嘢拆開嚟拍，同埋佢會將啲鏡頭都拆開嚟拍，咁所以所有嘢都好散嘅時候呢，你啲嘢對於演員嚟講其實唔連貫嘅，但係舞台劇就唔係嘅，係一氣呵成啲嘅，即係我成件事就係由排戲開始，我去累積，同埋同其他伙伴建立一啲關係，嗰個嘢係再實在好多。但係拍嘢我覺得係孤軍作戰啲嘅，即係我要自己去準備個角色係點啊，或者有時導演都未必俾到一個好完整嘅歷程俾你，你要自己再去填補好多空白。咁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真係有啲似係孤軍作戰嘅。所以你冇咁 enjoy 電影嘅拍攝，as 嘅演員。係，但係咧，我最近又發現咧，因為咁樣嘅話咧，我嘅自由度都好大嘅。咁當我越嚟越累積得多經驗嘅時候，我就會知道點樣就個 cam 嘅時候，我都可以有我自己好完整嘅 journey 咯。即係呢個係好玩嘅地方咯，都。不過都有好多你啱啱講嗰樣嘢，同呢幾年都興啲唔同嘅電視電影演員啊、明星啊嚟做舞台劇噶嘛，佢哋都好似係類似嘅講法，田蕊妮啊，都有類似嘅講法，係講做喺個台度做戲真係好爽嘅感覺。即係如果做演員未試過喺舞台度，淨係喺電視電影做，好可惜嘅感覺。佢都有咁樣講過。如果係咁嘅話，咁似乎咁有幾不過你會唔會覺得可惜咧？即係始終電視電影嘅受眾，即係個觀眾群好多嘛，劇場就成日唔受 enjoyment，但係就成日受錢啦，一係就受好辛苦做咗好幾場，但係都係做一個 weekend，咁就冇得 full house 都係幾百個觀眾，咁就喺個社會度無聲無息咁樣消失咗。所以我兩樣都冇放棄咯，我兩樣都有做咯。所以而家都有努力去做卡成電視電影嗰邊嘅。係啊，拍劇啊，或者拍攝學生作品都會照做，就係因為我兩樣都想試啊。學生作品先好做啊！學生作品先自由到大啊，咩都得啊。係啊，你可以同個導演傾啊。如果你阿王家衛揾你做，你都係導演係你咩都唔敢講。OK，咁所以好啊。咁一路喺浸大嘅時候，咁你兩邊經驗都有，仲要係在學嘅時候已經兩邊經驗都有。你覺得係咪幫到？你覺得你話你頭半年唔愁工作，係咪因為你兩飯都食得正？但係我本身嘅頭半年嘅工作都冇乜拍攝嘅，但係反而我會覺得讀完電影之後咧，有幫到我嚟緊即係接嘅拍攝工作，我會知究竟佢喺度做緊咩咯。因為好多時候演員喺片場或者喺片場嘅時候都會等好耐啊，都唔知等乜，係啊，即係唔知等乜啊，同埋個人就會咁幾時到我呢？咁嗰啲嘢就會好 rush 啦，你要嘅時候又要即刻有喎，咁點樣喺嗰啲期間我就知道原來佢做緊咩嘅，去考慮緊啲乜嘢嘅，或者有時候係可能係 casting 嘅時候呢 cast 完之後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又唔中，即係會好灰噶嘛。咁但係有過製作電影嘅經驗就會話俾我知，有時只係 combination 嘅問題，未必真係關你個人做得好唔好事。咁我就覺得咁好啦，即係個人就會鋸啲同埋冇咁唔開心嘅。因為你係作為一個有了解整體製作嘅。有了解過呢個崗位，成個製作嘅角度去睇件事嘅，係啊，就唔會淨係覺得全部問題都係我嘅問題。係啊。聽落你都幾樂觀啦，同埋你又都點講？有足夠嘅 knowledge 去準確啲咁判斷自己個情況。所以你係咪冇乜 struggle 噶？即係由電影跳入去劇場，又或者係呢幾年嘅劇場嘅。即係演員嘅工作都冇乜 struggling 啊。
我覺得嗰啲 struggle 通常都係嚟自自我質疑啊，尤其是今集係講我唔係 APA 出嚟噶嘛，咁好多劇場嘅工作呢，好多時候都可能追求緊一個 qualification 啊，或者係大家都係 APA 出嚟，跟住我自己介紹自己嘅時候就發現，我唔係 APA 喎咁樣，咁我就會個人會怯咯，或者會驚比唔上 APA 出嚟嘅演員，或者我係個知識唔夠啊，即係有好驚呢件事發生嘅，所以可能喺真係做一個舞台劇，參與一個舞台劇嘅製作嘅時候，就會有呢啲好大嘅自我質疑啊。咁喺嗰啲情況就會好誇張噶，我係會有一次翻到屋企排緊個戲嘅，即係係，跟住我就大喊，我就話。我都真係好想做個好嘅演員啫，咁樣跟住我咁樣喊住同我男朋友講，因為我覺得哇，我真係唔識做戲啊，即係係會 flop 到咁樣啊。因為喺真係要做一個角色嘅時候，發現咦可能其他演員會 pick up 得好快，或者佢對於某啲導演嘅要求，佢係好快就掌握到同 pick up 到同 execute 到。咁但係我嘅人呢，就唔係咁快就可以做到嘅，我需要啲時間嘅，我需要時間消化嘅。咁喺嗰陣時就會有比較，呢個比較就會令到我超大嘅自我質疑，就會覺得哇，所以嗰唔適合啊咁樣。嗰個失落感係嚟自自己攞自己同人哋比較，而有冇話係其他人嘅嚟自其他人嘅眼光啊、導演啊，想要 APA 嘅，冇 APA 或者執咗你啦。咁所以呢嗰個失落係嚟自同自己拎自己同人哋比較，定唔係嘅？其實有陣時都會受到其他人嘅目光，你可能有啲唔友善嘅對待，或者因為因為你唔係嚟自 APA，有啲俾人睇唔起啊，有啲前設啊，有啲偏見啊，諸如因為我有見過嘅喺職場嘅時候，你有冇咁樣遭受過呢？我可能係好早已經戴定頭盔，所以冇乜人咁樣直接咁樣攻擊我，或者佢俾説話我聽咯。但係反而係我自己有呢個前設咯，係自己設立嘅。而你係真係覺得有分別嘅，你同 APA 出嚟嘅同學仔。我覺得係㗎，喺視野上或者對戲劇嘅睇法，或者點解要做演員，可能都有唔同。不過我覺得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只係咁啱係 APA 同埋 non-APA 啫。係。有冇邊個你開名得唔開名得嘅 APA 同學令你有個咁樣嘅體會啊？我會覺得咧，佢哋有時候即係就咁聽分享嘅時候，會覺得可能喺佢嘅世界入邊就係咁樣做戲咯。咁可能就太窄咯，或者所追求嘅藝術個視野會窄啲啲咯。即係可能想追求嘅嘢係我喺香港做到就得啦。咁我就會諗可以去遠啲喎。等陣先，你筆鋒一轉，我啱啱仲以為係咩啊？所以你嘅意思係同 APA 嘅同學仔比起上嚟，雖然工作上有陣時效率可能佢哋快啲，令你會有自我質疑，但同時間你啱啱講緊嘅係同 APA 嘅同學仔有時會有一種係咪俗稱嘅 APA 架？總之就係咁樣做噶啦，排戲，又或者係佢哋可能個目光係放喺香港本土劇場多啲嘅，即係總之我喺呢個行頭度做得好，做成點咁啊 OK。你係講你啱啱咁樣轉咗轉咯，係啊，所以係真係係咪有種 APA 格？呢個我都聽電影圈嘅朋友呢幾年呢，香港舞台劇演員都過界多咗去做電影啊。但係再早多幾年呢，聽講係唔用嘅，唔係好中意用舞台APA 出身嘅人，因為就係覺得學院派有種格。係啊，你話係傲氣又好，係做戲嘅方法又好，舞台劇腔好誇張又好，但係有種格。但係呢幾年就係咯，叫做個情況唔同咗。不過你自己 feel 到係嘛？但係咧，我都有俾人話過我似係 APA 出嚟嘅，我都唔知嗰個格究竟係點樣嚟嘅。但係你話
話俾人即係俾人嗌似係 APA 出嚟，我都唔知應該係開心定唔開心。你我又係少少嗰一刻開心定唔開心啊？你唔我係覺使得冇好特別開心喎。可能我自己 OK，OK 係啊，即係可能黐得 label 自己多，都係哇，我係 non-APA 出嚟，我都想做啲non-APA 嘅人出嚟都可以做到戲咯。即係我好想證明到呢件事啊，喺好 deep down 嘅自己有呢種有呢種不忿啊，唔甘心啊。都幾咩喎？但係你都要同幾多人較勁喎，因為喺呢一行就係滿滿都是 APA，即係劇場界啦，即係滿滿都是 APA 的同學仔啊嘛。應該每個 show 70%或者7至100%啦，7成至100%啦。係啊，所以你喺裏邊 as 一個 non-APA 嘅人，你嘅力爭上游嘅古仔應該都好漫長。你係點樣進修你自己嘅咧？你喺浸大係咪已經係叫做有 well trained 嘅 system 噶啦 ？acting 浸大入邊本身就冇嘅，但係我喺在學期間喺讀大學嘅時候就已經開始讀一啲坊間嘅戲劇課程啦，例如係關於 movement 啦，即係 PTI，即係由鄧樹榮戲劇工作室主辦嘅形體課程。咁佢有分1、2年級嘅，咁我嗰陣時就讀晒1、2年級啦，跟住又再讀Rosa 嘅堂啦，Play with Life。Rosa 即係韋羅莎嘅堂，哦，咁就有Play with Life 啦。咁佢而家都仲開緊嘅，佢有 Play with Life 開到10幾嘅啦。我嗰陣時係讀4嘅，跟住仲有有黑木鳥啦，仲有一啲留白之間搞嘅係心體一技，係一個跨文化嘅戲劇課程嚟嘅。跨文化意思即係咩？要讀好多文㗎？跨文化嘅意思咧，即係因為主教嗰個老師咧係佢喺新加坡嘅劇場讀完翻嚟，跟住佢翻嚟教。咁佢自己本身都有因為新加坡嗰間學校有好多唔同嘅 culture 嘅，即係佢會學日本嘅文化，會學能劇啊，會學印度嘅一啲舞啊。咁佢會有好多唔同文化底下嘅身體，佢係學咗某啲嘅 routine，再融合同戲劇相關嘅東西。咁老師整合咗一套嘢翻嚟，咁佢就 kind of 係跨文化，就係每個文化都有涉獵到某啲動作嘅 routine 咁樣咯。係，即係你學做戲，但係你要學日本嗰啲能劇啊，好多即係要係咁喐嚟喐去嘅嗰啲表演藝術㗎。係啊，係啊，係。我覺得我嘅最起始點就真係學好多關於身體喐動嘅嘢，而點樣同戲劇有關，同做戲有關，同自己有關咁樣咯。我覺得我自己都係 from 身體去了解自己。from 身體去了解，即係聽你啱啱講過都幾多用身體去學做戲。其實即係咩嚟㗎？你帶我即係咪好似好難想像？我做戲咪做戲咯，即係都係讀對下對白啊、喊啊、好有感情啊、交流啊咁啊嘛。做咩要個喐嚟喐去咧？我又唔係想做即係 dancer。我唔知有冇經歷過呢？我喺細個嘅時候做戲呢，我會唔知個身體放邊啊！即係喺個台面呢，就覺得哇好赤裸啊！我個手放邊啊？我隻腳應該放邊度啊？就會有一種彷徨喺度啊！即係我知道自己手腳喺呢度，但係我喺個台面就好似好僵硬咁企咗喺度，係啦。咁我係經歷過嘅，嗰陣時覺得做戲就係得把口講完對白之後，個身體係冇參與到成件事嘅。係咁點解有關？因為我上嘅 course 個名就叫做心體一技。咁心就係心靈嘅心啦，體就係身體嘅體啦，一就係1、2、3個一啦，技就係技術嘅技。咁其實 kind of 係要我身心靈合一去做嗰個 character 或者講嗰個故事。呢件事先係 make sense 嘅，對於我嚟講。咁因為我覺得而家嘅人或者我本人都好懶啊，
即係有時候坐喺度嘅時候都會唔知道我啲手指放邊啊，或者我隻腳趾喺度做乜嘢啊。咁但係嗰啲其實都係 part of 你嘅一部分，但係我哋好容易就會 ignore 咗。我見到阿 Boo 喺度喐緊佢隻手指，係咁你就會一講呢，你就會意識到。但係可能做戲嘅時候，我就會掛住我要做戲，咁就同身體 disconnect 咗啊，好似拆開咗兩件事咁咯。但係係啊，對於我嚟講就唔可以係分開，佢一定要係一齊嘅咁。哦，你咁樣講好似明多少少啊！之前嗰套叫做咩《正義迴廊》，好似都有咁樣，有啲報章有講過，多咗一個新嘅崗位叫戲劇演技指導，跟住係阿 Wing Mo 做嘅。咁佢都係個劇場演員，佢都有講佢點樣叫做協助其他做電視電影嘅演員，所謂入戲。有一段係有個女演員，當佢要講一段比較激動嘅對白嘅時候，佢又幾得意喎。Wing Mo 嘅 coaching 係叫佢你喺度跑一圈先，即係跑咗先，然之後你感受你嘅身體，你再試下講諸如此類。即係佢用嘅似乎都係用身體去透過令到個身體激動咗先，或者令到個身體進入某種叫做 warm 咗嘅狀態，準備好嘅狀態，迎接你嘅情緒先，然後再嘗試去睇下揾到個 drive 諸如此類，再進入嗰段戲。咁佢係呢個其中一種方法嚟嘅，的而且確係。咁睇嚟 acting 都即係除咗身地好戲王之外，仲有好多方面去進入嘅，即係唔係淨係對住個鏡頭喜怒哀樂，又或者係好入啊！好入，即係呢種方法，仲有好多奇奇怪怪做戲嘅方法嘅。你自己係行，你覺得用身體去學習演技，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嘅。同埋我覺得係最幫到我嘅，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嘅身體都儲存咗好多唔同嘅記憶。有時候可能係即係腹部，咁對於女仔嚟講，腹部係可能感覺最大嘅。點解？可能係因為我成日會 M 痛嘅，可能佢嗰度已經儲存咗好多唔同嘅記憶或者係 energy。咁當我要做戲或者可能講一啲好激動嘅台詞嘅時候，嗰個位就幫到我咯。當然唔係咁樣拆開嚟睇，都要需要 as a whole 去經歷嗰件事。譬如我之前做過一個 exercise，可能就係因為我要做靈氣一個入邊嘅其中一個角色咁樣，佢係一個媽媽。咁老師就會叫我喺嗰個空間嗰度生活一陣先，咁就做一啲嗰個角色會做嘅嘢，例如係我嗰陣時就係會係要照顧啲小朋友啊，可能做家頭細務啊，好無聊咁坐咗喺嗰度啊。咁嗰一個30分鐘嘅生活呢，對於我嚟講就係好實在地知道，個角色係會咁樣做嘢嘅喎。咁可能對於我日後再講同一段對白嘅時候，佢有提及過佢嘅 BB， 咁我就會即刻有記憶，因為我身體已經儲存咗某一種記憶，所以我再去演繹嘅時候，我就會有實感咯。咁呢啲咁多咁叫做同身體咁微妙嘅方法都係喺嗰個身體嘅身體嘅，係邊個教㗎？係梵谷老師教嘅。梵谷吳偉石老師。係啊。佢都教好多學生喎。係啊，佢真係教好多，佢桃李滿門啊！而家你係其中一個大師姐。哇！都真係喎。佢係一個好老師，佢係一個點樣嘅前輩啊？我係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 role model，因為我覺得佢都唔係 APA 出嚟噶啦。OK，即係佢都唔係一個好主流戲劇界嘅一個人，但係佢用緊佢嘅方式行緊佢嘅路咯。譬如佢可能好後期先真係開始覺得我要做戲，即係佢係40幾歲嘅時候先話我要去進修學現代舞，佢係學現代舞先，跟住再去英國讀一啲 modern theatre 嘅嘢，再去新加坡進修，跟住再翻嚟做戲。咁可能佢翻到嚟做戲已經
50幾歲啦。咁50幾歲先可以成為一個演員喎。咁係用緊佢嘅生命行一啲嘢出嚟，跟住我就覺得對我嚟講，佢對我嘅影響係好大嘅，同埋佢教我嘅嘢係一啲其實 more like 係做人嘅嘢多過係我要真係做戲咯。咁但係做人嘅嘢就係即係做人就你要識做戲，其實你都要學識點樣做人噶嘛。咁喺嗰度我就覺得我學咗好多嘢。佢講過一句嘢我係好深刻嘅，就係佢話 You are your artwork。咁就係你自己嘅藝術品，其實係你自己需要為你自己負責，而你想行嗰條路，其實你可以 craft 佢嘅，你可以係好好地 craft 佢咁樣咯。哇！我講咗好耐喎，講咗好遠添。唔係喎，就係要你講呢啲啊嘛。係咩？係啊，啱。咁樣聽落，唔會其實好似你即係反而對於你自己，我好似即係我咁樣聽啊，好似你唔係一開始已經讀 APA，而係好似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去學習，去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切入，去學戲劇呢樣嘢。好似有一個反而有個優勢，或者有啲優點喺度。我都覺得可能係嘅，因為相對喺 APA 嘅學習咧，可能佢4年都係對類似嘅老師啦。咁但係我接觸嘅老師嘅數目咧係好廣，同埋嗰個文化嘅 culture 係好唔同嘅。即係可能 APA 嘅老師又有啦，咁但係新加坡嘅學習翻嚟嘅老師又有啦，或者最近我去咗台灣進修，咁都係一啲好唔同 background 嘅老師。咁喺佢哋嘅身上，我都可以睇到啊！佢對戲劇係咁樣睇嘅喎，佢嘅教學係有佢自己獨特嘅一套，或者佢嘅美學係唔同嘅。咁我就會覺得，唔同身上我就可能可以揀有啲咩係對我真係有用，或者我真係有興趣去真係完全嚟吸收。咁喺呢個時候我就有得揀咯。所以喺就算叫做咁 APA 嘅同學仔都會畢業噶嘛，出咗嚟之後，所以個演員嘅持續進修係，就係去唔同嘅參加唔同嘅工作坊，表演裏邊嘅工作坊有唔同嘅老師，好多門派咁樣去，可能上持續上堂，可能每個禮拜，即係啱啱聽過，原來都有啲1年嘅課程，有一啲比較短嘅1個禮拜或者幾日嘅課程，去介紹某一個流派、某個 master 之類，咁樣去學過，即係演員持續進修係可以咁樣。但係我有聽過一啲 APA 同學嘅分享咧，佢會覺得佢而家真係出嚟做 freelance 嘅時候，佢會覺得我冇老師真係想學，或者佢會缺乏咗學習嘅慾望啊。因為可能而家坊間嘅戲劇課程咧都係 APA 出嚟嘅老師，咁佢就會覺得我又學翻嗰一套，咁佢就會覺得我唔係好想喎，咁就會冇咁想喺香港進修。即係我有聽過呢一個講法嘅，呢個感受係，都幾有趣嘅。咁都唔難咯，好似你咁嚟咗台灣學 Michael Chekhov 都，台灣都係另一個叫做語言上，因為都係華文地方，所以語言上啦，又或者係個土壤上同香港相對比較接近啲，同埋台灣嘅劇場文化再比香港再豐富啲嘅。點都會豐富啲，即係大家都難揾食都係噶啦，但係點都豐富啲，即係更加多唔同類型嘅工作坊啊、老師啊，同埋唔同美學傾向嘅團體都特別多嘅。如果係咁嘅話，咁幾好啊！咁睇嚟都咩？你都指日可待啦，即係等你嘅 rising up。哇！係嘛？即係工作又唔差啦，跟住又其實都係爭自己個關啫。咁啊，工作機會又唔少啊。但係我覺得咧，即係面對咁多自我質疑咧，係即係唯一嘅秘訣就係真係持續去做嘅秘訣就係真係持續不斷地做咯。咁我真係喺呢條路度行嘅時候，行下又會遇到一啲可能賞識你嘅人啊，或者你嘅努力真係會被看見啊。我覺得係有趣，真係可以累積到一啲嘢出嚟咯。有邊啲
俾機會你嘅人有邊啲伯樂恩師啊？我呢個我要提一提嘅，係我成為咗同流嘅核心創作成員呢件事呢，係因為我嘅一個好好嘅演員朋友，佢介紹咗我入去。咁當然啦，都會通過一啲傾下偈啊，或者上下堂去認識我究竟適唔適合加入佢同流核心創作成員啦。咁因為呢件事呢，我覺得我自己真係一個演員嘅。咁我係覺得我終於被認可啊！因為好多時候真係出嚟做 freelance，我會覺得其實我對於自稱演員呢件事係好有壓力㗎，係去到真係freelance 到而家都四年啦嘅時候，我先夠膽講自己係一個演員。咁係 from 同流加入咗同流之後，我先可以咁樣講，先覺得同流係一個香港劇團係嘛？係啊，同流係一個香港嘅劇團，佢係由鄧偉傑老師做藝術總監嘅一個團體。咁嗰個咩核心創作即係點啊？即係係咪全職演員咁嘅意思啊？唔係，佢係一個即係同流就會成為一個 platform，等所有呢啲同流同行核心創作成員咧，可以一齊合作去喺同流黑盒劇場做演出嘅。咁其實即係我哋可以喺入邊自由創作。咁而我想演出嘅時候，我唔使 book 康文署嘅場地去演出啦，但係反而你都可以有一個機會俾觀眾去睇到你自己嘅作品咁樣咯，係一個咁樣嘅 platform 嚟嘅，我覺得。同埋同流自己本身嘅一啲恆常嘅創作啊，或者一啲讀劇嘅演出，都會揾翻呢啲同行核心創作成員嘅人去演出嘅。咁其實都係一啲 keep 住去俾演員可以練習更多，去實踐更多嘅一個地方咯。哦，你喺你口中所形容嘅劇場都咁樣聽落都幾美好喎，即係啊〜你又有足夠嘅機會俾下一啲叫做唔係淨係 APA 圈子嘅人啦，跟住又有一啲前輩伸出援手啦，有好嘅老師啦，咁做劇場係咪就係咁好啦？係嘛？冇乜唔開心啊！咁聽落幾完美喎，窮少少啫嘛。我覺得可能就係我細個接觸嘅戲劇咧，都唔係同錢銀牽涉好多啊，咁所以呢，嗰個憧憬係好美好嘅，同埋大家都唔係為錢噶嘛，即係大家都係衝住股熱血去做。咁但係真係做 freelance 嘅時候，就有好多實質嘅考量，同埋因為好多人啊，我覺得成個團體或者成個界別唔係，sorry，其實唔係好多人。即係個圈子係咁細㗎啦，但係有時候一個製作牽涉嘅人實在太多啦，或者演員啊，仲有後台啊，或者 producer 啊，同唔同嘅 party 溝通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我覺得。哇，點解我講到呢度嘅？所以係喺劇場裏邊同人合作先係比較大嘅問題，大家都咁講㗎嘛，即係所有嘢都唔係問題，人係個問題。係，因為我覺得我有遇過一啲有啲唔係好好嘅經驗，就係可能有時係大家係唔係為咗成個 production 好，或者唔係為咗要講好個故事，係一啲人事上嘅關係，大家花咗好多心力去處理，咁嗰啲時間就會用咗嚟可能係溝通，用咗好多時間去溝通。但係嗰啲溝通都係失效嘅，跟住就會唔溝通，咁就會有好多情緒積累咗，但係就係唔係大家一齊點樣傾好個戲，或者即係喪失好 blur 咗成個目標，做 production 嘅目標唔一樣咗，大家就唔係一齊行咯，唔係一齊去做好件事，而係可能係為咗自己嘅某啲 ego 啊，或者係係啊，咁就會唔同咗。但係都好常見啫，即係邊一行都有噶啦，即係一種溝通失效啊、個人 ego 啊呢個問，但係會唔會應該唔會好多啊嘛？有好多嘅話，你頂唔順走咗啦。我會喺我自己嘅崗位度揾到我可以創作嘅地方，或者個樂趣喺邊啊。
即係我就係、哇！如果炒到咁大鑊，我就會真係搞掂自己先。我係嗰啲人嚟嘅，即係我就唔加一腳啦，我搞唔掂啊，係啊。OK，所以你就唔係喺負責炒嘅嗰啲人嚟嘅。係啊，我都係旁觀者，食花生添，唔係食花生嘅，即係真係坐咗隔離，觀望咗成件事，或者我會傾向係聽晒唔同 party 嘅講法咯，跟住我就會發現大家嘅視點原來真係好唔同噶，係啊，呢個我發現有趣嘅地方咯。作為一個演員，不過即係點都即係我咁各行各業都有佢難處，同埋或者有佢人事關係上嘅難。不過幾好啊，聽落又唔係太多啫，亦都冇令你好灰心，你都幾可以獨善其身啦喺裏邊。我覺得係噶，真係有啲位係噶。咁睇落你可以行得幾長遠喎，咁樣暫時聽落，至少你而家仲係笑笑口啊，講緊劇場。係噶，但係咧我會諗咧，如果我有一日咧對人失去興趣咧，我可能我就唔做演員啦。係啊。對人失去興趣。因為我之前有諗，我係咪一定要做演員呢？或者係咪一定要做劇場呢？咁因為喺 Covid 嘅時候就好容易冒出呢啲問題，因為即係冇嘢做嘛。咁就會諗，我要做咩呢？咁嗰陣時就諗，可能有一日我真係會對人冇興趣喎，即係我唔想再知道，唔想再研究點解嗰個人會咁樣諗。可能我會有呢啲 moment 出現。咁嗰啲 moment 出現嘅時候，我可能就唔再做演員啦，我就會去做其他嘢啦。我會覺得，做工程師去返跟住就做工程師啊，即係對電腦可能同做一啲關於 AI 嘅嘢咯。係啊，我唔再做。輪到你做啊？可能就唔係啦。係啊。呢個去翻幾得意喎！去翻第一個，你講你個接觸戲劇嘅初衷，上舞台嘅時候係掌聲啦、獎項啦、表演欲啦、虛榮心啦。但係去到啱啱你冒出咗一句叫做研究人對人嘅好奇，係你而家做戲幾大嘅原動力、推動力咁。係啊。咩？點樣發現呢一樣嘢？或者係有冇邊一個製作、邊個課堂令你有我了解人心咗，原來人係咁噶。有冇邊一個經驗可以講下？我覺得係我嘅印象咧，而家係冇一個好 specific 嘅 moment，我決定即係我覺得係對人有興趣喎。可能係慢慢長大，接觸嘅人多咗，發現呢個世界真係好大，或者真係乜嘢人都有。可能係喺街上見到露宿者咁樣，而佢係真係有佢嘅故事嘅喎。而佢我就覺得我都好想試下代入佢哋嘅睇法啊，因為我就覺得真係世界上乜嘢人都有。我覺得演員somehow有一個責任去話俾人聽，人有好多方面，或者係啊，就係咁。有冇邊個本你好中意噶？劇本啊？哇！而家咁樣講，有啲本係令我做嘅時候好深刻咯。就係叫做 NSAD 無意上發現，佢係陳炳超先生寫嘅，但係佢寫嘅時候，佢 base on咗村上春樹嘅一本小説嚟做。咁佢就係講一個失眠嘅女仔，佢同老公結咗婚啦，但係佢老公就成日都唔喺屋企，咁佢就因為佢長期失眠嘅緣故，佢就發咗好多噩夢，或者佢有好多唔同嘅想像出現。咁我就覺得我原本以為我自己咧係好難做一啲少婦嘅 role 啦，年齡上有唔同啦，或者我個人偏向係好似好開朗啊咁樣。咁但係對於佢嘅睇法，我覺得我真係唔係好接近到佢嘅想像或者佢嘅諗法啊，我覺得有困難啊。而所以我嗰陣時做嘅方法咧，就係我真係去做佢
劇本所提及嘅嘢，譬如佢每日都會去游水，跟住佢每日即係都會，即係佢每日都要游水呢件事，我本身係唔識游水添嘅。嚇哇！係，跟住我就覺得哇，我一定要去體驗一下點解佢每日都要去游水。跟住就真係得閒就去咗泳池嗰度游水，但係就係一掂到地下嗰啲。但係因為我係識浮，但係我唔識換氣，咁所以就係可能游下上嚟呼吸下，跟住再落翻去咁樣。係，跟住真係會覺得，哦，佢個世界觀可能係咁嘅喎，即係慢慢貼近嘅時候，我就發現係咯，真係會有人對於生命嘅睇法係咁。可能佢好絕望，或者佢嗰個狀態係真係同我平時好唔同。咁所以透過呢啲進入嘅時候，我就覺得人真係好多多樣化，而我係仲有興趣去探索落去嘅。呢個係你俾自己做劇場嘅做戲啊，或者做演員嘅一個意義，一個使命啊。係啊，而家就係啦。OK，你啱啱講嗰個都幾咩啊？有身體入呢個 method acting 嚟噶咯，你已經係。我唔 name 佢嘅，而家去到 name 嗰啲嘢係乜嘢？嚇，呢個就係學院派同埋浪 APA 嘅分別啦。係啊，就係唔 name。你呢個 Meisner，你呢個 Michael Jacob Grotowski 啊，好清楚嘅分野。OK，我全部都冇出嗰啲名啊，係你喺度出嘅啫。係啊，咩學院派就係咁噶啦，咩你咪讀嚟做咩？你係咁加啲注腳落去咗之後，跟住打粒星星咁，跟住喺個 footer 度寫翻。Grotowski 係乜乜乜，Michael Jacob 係乜乜乜咁樣。呢個就個學位值錢嘅地方啊！識咩啊你可以扮㗎，你可以扮啲咩？我而家受到歧視啦！你啱啱歧視我，佢啱啱歧視我，你聽唔聽到阿 Boo？你聽到啊？呢個係咪你第一次俾人歧視嘅經驗？係嘅話都幾難，都幾難忘啊！幾好彩咯，同埋而家先歧視我。係咯，我 expect 我仲以為會好多血與淚嘅故事添。可能唔係對我被歧視㗎，即係可能佢係講其他人嘅時候，我喺側邊聽到咯。但係你係佢哋嘅 category 之一㗎嘛？你要好 broad 咁樣分 APA 同 non-APA， 我就會係跌入咗嗰個好 broad 嘅 non-APA 個 group 入邊咯。但係我覺得 non-APA 嘅 group 入邊其實都有好多人。係啊。我都有咩？我總之我 as 呢個叫做都算 privilege 啲啦，因為係 APA 畢業嘛，都有聽嗰啲 APA 畢業嘅導演，即係會有差別待遇咯。導緊嗰個戲嘅時候，對稱嘅嗰個戲，即係兩邊對稱嘅，即係呢邊一個 role， 嗰邊一個 role， 大家分一個 role 嚟做，跟住係咩？佢真係有到做得咁差咩？但係佢對即係阿導演對我又唔會有嗰啲 comment 咁啊，但係對方又好 harsh 咁啊，對方又叫做點講？我覺得有個分別係在於會多啲 surviving skills 嘅 non-APA 畢業嘅同學仔嘅朋友。哦，你話係賺錢嘅 skills 定係咩啊？一嚟係賺錢嘅方式啦，二嚟係應對呢啲有陣時有啲無由來嘅壓力，即係喺排練室裏邊咧，導演大晒噶嘛，即係你做得好唔好，其實就係導演覺得你做得好唔好啊嘛。咁其實好多時就你要交個波俾佢 judge，咁就都係肉隨砧板上咯，簡單啲嚟講。因為我有陣時會覺得係咩？佢有真係做得咁差咩？但係導演嘅評語又好唔客氣。咁呢個時候，我認識嘅某啲non-APA 畢業嘅朋友仔就會笑口噬噬啲，又或者係有種強烈嘅謙虛，又或者係好學嘅心去剔咗嗰個波，即係而唔會有陣而好少見到會擺啲咩嘴臉出嚟咯。係啦，咁當然都有輩分問題啦，諸如此類啦。係啊，我都有。你啱啱咁樣講咧，我唔知嗰個 humble 係咪嚟自於覺得自己不足咯，即係有可能係噶嘛。同埋你啱啱咪話歧視嘅，我醒起啦，我有試過係薪酬上面有唔同咯。而我係覺得好不忿噶，即係你揾得我做，我以為就係一種信任咯，但係原來喺薪酬上佢就會咁樣劃分咯。就會分咗好多階級
可能就會classify 為專業定係唔專業，咁我就會唔知點樣搣嗰個專業嘅 即係點樣成為點樣喺你眼中我會成為專業嘅演員咯。對於呢件事我係好問號，同埋我唔知點算嘅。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問題，即係我要問佢哋先知咯。係啊，因為你好似攞獎咯，你咪攞個獎咯，攞咗獎應該會惡啲嘅，都用呢啲。咁我就攞完獎之後翻去同佢講，喂，我係專業演員到我而家咁樣。咁啊，但係到時就攞咗獎同有攞獎嘅 APA 畢業。喂啊，要黐幾多 label 啊，好攰啊！咁你要俾錢，要量化就係一件實際嘅事啦。有陣時就算，其實有陣時我都會諗呢樣嘢嘅。我覺得呢個前輩啲戲麻麻，或者個 role 唔重要，但係佢又要 full time 嚟排喎。跟住我20零歲未有家庭負擔，佢30零歲又結婚生仔。唔通係因為個 role 嘅工作量或者 harsh 啦個藝術水平覺得唔夠好，俾一個低啲嘅佢，即係 even 低過我當嗰個戲入邊我要做 role，咁但係佢maintain唔到佢生活嘅，咁應該你 as 一個劇團嘅營運員，你用咩 standard 去比？係啊，同埋好難捉㗎，即係我覺得演員係劇場演員或者拍嘢都係㗎，拍嘢嗰個薪酬都係好唔同嘅。不過拍嘢可能係升，如果係你明星，你就會自然嗰啲人工啦。但係劇場好似冇呢啲 standard 㗎，譬如係要排幾多個 section 有幾多錢啊？定係我係按你嘅 scale 啊？咁但係 scale 都可能拆得好細，所以我係唔知嗰個薪酬嘅 standard 係點樣定啊？其實佢哋都唔知啊，好多人即係各團都唔同，亦都唔係個個團都會簽合約咯。呢個就不過今日有少少呢個 out of 我哋嘅 topic 嘅，不過呢個係好值得問，即係邀請埋工會嘅問題嚟嘅，呢個係工會都好頭痕，我知道。好啦，我哋而家傾到呢度先，我哋 take 個 5，一陣翻嚟再訪問家庭。Music。